張先生，你對呢個政府有咩訴求？其實政府嘅訴求咧，我覺得都係睇 CY 佢啦，因為 CY 我覺得佢係由一個佢唔係黃金首先出生嘅，佢係一個低階層一路上嚟，佢可以睇到一個低下層嘅市民嘅需求。我覺得三屆特首裏邊咧，佢喺呢未來呢4年裏邊咧，佢係會喺香港特區咧，佢會做到一啲事情，會幫到香港市民。咁同埋咧，你話講一啲反對派對一個民主要求民主，我覺得民主係其實由鄧小平先生一路落嚟咧，其實中國一路已經循步漸進嘅民主，唔係話第一條香蕉或者一啲粗口啊，咁即刻可以將一個民生啊即刻可以改善。因為整個香港嘅特區制度咧，唔係話3年2年，所以我覺得其實 CY 咧佢一路做緊嘢。其實佢承受個壓力咧，我其實喺加拿大翻嚟，我都係中國人，我都係香港嘅永久性居民。我個心咧好體諒到佢個壓力，但係佢睇到民生嗰個睇法咧，其實我睇到佢已經係由一個貧民先啊開始一路睇上嚟啦。咁我覺得佢係喺未來呢4年，佢一定係會做到嘢。咁你我希望 CY 咧，其實佢聽到一啲反對嘅説話咧，或者一啲攻擊嘅説話啦，我希望 CY 佢可以沉住呢套氣，繼續為香港市民去繼續工作。你咧將呢一張紙咧調翻轉頭，唔好俾人覺得係貓紙，其實係我哋個問題。呢一張唔係貓紙嚟嘅，呢一張係其實係3個問題裏邊咧，我係一個內心嘅説話。係，多謝晒你，張先生。